咁啊，好難得啦，請到別墅業主阿玲姐過嚟親自講一講呢個別墅一啲優缺點啦。咁啊喺呢度咧，首先問一問阿玲姐咧，而家做乜話突然間想買咗一間咁靚嘅別墅佢咧？因為咧，我本來咧就做裝修嘅，咁啊喺呢邊咧接咗唔少一啲別墅裝修，咁依家咧想將個發展咧翻去廣州嗰邊。哦，了解到你當時買翻嚟都300幾萬喎。係啊。另外裝修又裝修咗300幾萬。係啊。咁啊，而家你就諗住就係收翻個裝修錢就算嘅喎，諗住就係300。其實就係唔係話我想收幾多錢，係市場要幾多錢。其實你係買定唔賣啫。你想賣嘅嘢跟市場走㗎啦，係咪啊？我賣得太高，人哋覺得唔值；賣得太平，人哋覺得有問題。其實買嘅得個客嘅啫，唔係一群人，係咪啫？冇錯。嗱，其實玲姐咧好實在嘅，佢真係好誠心咁咧，將呢套別墅咧就賣咗佢。佢都話啦，佢唔係話志在話賺幾錢，或者係佢買翻嚟，我係真係六七百萬買翻嚟㗎。我而家要收翻6、700萬，佢唔係咁樣諗。佢覺得依家反正市場價可能值400零萬啦，咁我都唔一定我收翻400幾萬。反正我而家真係誠心賣，我可能收翻300零萬就算數啦。今日探長咧帶大家嚟睇一套好特別嘅別墅單位嚇。呢套單位嘅實用面積係400平方。咁啊業主咧就話我只要攞翻裝修錢就得啦，別墅我送俾你就係咁任性啊！先睇下個1樓嘅大廳先啊。嗱，可以睇到啊，成個別墅咧係非常之靚嘅個裝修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本身呢個業主咧，佢就係幫人哋做裝修，全部啲豪宅大平層單位咧都係業主啲客戶嚟嘅，所以咧佢自己間別墅既係做自己嘅樣板房，又係做緊呢個住嘅單位。後邊咧就係茶室啦。嗱，呢邊咧好特別嘅喎，有一個電梯嘅井喺呢度嘅，因為業主咧暫時未用得上電梯，所以佢呢度係唔做嘅。但係電梯所需要嘅一切配置部件咧，佢已經做好晒嘅。呢邊咧只需要花10萬蚊左右裝翻電梯，外邊呢邊再貼翻磚就 OK 啦。因為而家未貼得磚，一貼咗磚就裝唔到電梯啦，所以佢呢度係暫時呢一塊牆係冇坯嘅。咁啊，佢別墅嘅樓梯咧睇到全部都係好靚嘅石材做嘅。嗱，從呢一啲佢未封邊嘅一啲接口就睇到啦。因為佢點解未封邊咧？第一個，因為裝電梯嘅時候需要呢度唔能夠有樓梯嘅，咁啊必須要打開。咁啊第二個咧，佢一啲客戶咧佢想見到佢嘅裝修係咪真材實料咧？從呢一啲細節位就睇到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係行家咧，一睇呢啲位置就知道別墅係點用心、真材實料。嗱，嚟到別墅嘅負一層啊，負一層咧業主係用嚟做咗佢嘅辦公區㗎，可以睇到嗱，呢邊咪好多辦公台喺呢邊嘅，呢邊放咗佢一啲雜物啦。當然交付嘅時候，業主就將呢啲垃圾嚟咧就會清空佢啊。嗱，呢邊還做一間房仔添啊，所有嘅空調已經裝晒，全部係風管機。呢邊係埋一個衛生間嘅嚇。咁我哋再睇下下邊嘅空間啦。咁我嚟到別墅嘅負2層啦，呢度係一個卡拉 OK 室嘅展廳。咁你睇到啦，全部裝修係金碧輝煌、閃閃亮嘅嚇。咁你可以喺呢度唱卡拉 OK 啦，或者係喺呢度影音室都係冇問題嘅。呢邊有一個酒窖嘅室，旁邊呢個就係電梯井嘅位啦。電梯井咧由呢一度可以直通5樓嘅，5層都係用呢個電梯就得啦。呢邊嗰啲包邊啦、門套啦、石材啦，全部業主係齊晒嘅。邊個買落嚟咧，業主就送晒俾你。到時候咧，你裝咗電梯之後，照貼翻上去就得啦。材料已經唔使買，當然電梯要買下。呢一邊咧，佢係做咗一部4萬幾蚊嘅新風系統啊！呢個新風系統咧就為咗屋企一啲暗位咧，如果係通風唔到嘅時候咧，佢會開咗新風系統，全屋嘅空氣係冇問題嘅。旁邊呢個門出去咧就係地下車庫啦。出到嚟車庫呢邊咧，業主就話可以幫你有4個停車位確保得到嘅嚇。咁你屋企家族再大4部車應該都差唔多啦嚇。別墅嘅2樓咧係休息區啊，總共3間房。呢間房咧最大嘅。除咗放咗2米床咧，呢邊可以做櫃以外咧，呢邊還有一個露台嘅，可以專門觀景用啦。對面咧就係衛生間啦。衛生間你睇到咧，啲裝修都係好靚嘅，設計款式都好時尚嚇。旁邊呢度有一間房啦，放咗1張米半床。呢邊還有一個做衣櫃嘅位置嘅。因為業主咧就
冇呢個需要，所以佢冇做到呢度。咁啊，旁邊呢有一間兒童房啦。兒童房其實空間同旁邊嗰間客房係一樣嘅，呢邊可以做衣櫃啦，係有足夠嘅空間。所以住好多人都夠嘅呢間別墅。嗱，嚟到別墅嘅3樓咧，3樓係除咗係有主人房以外咧，佢還有一個會客偏廳嘅喎。會客偏廳呢邊有採光有通風嘅，所以呢邊嘅佈局係好靚仔。咁呢邊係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入嚟睇睇。兩邊嘅床頭櫃放張2.2米嘅床，咁對面咧就係一個入牆式嘅隱藏式衣櫃啦。咁呢邊嘅淋浴間係非常之大。入嚟睇睇就知啦。浴缸啦，呢度專門嘅淋浴區間啦。呢邊先係洗手同埋上廁所嘅地方。從空間睇就知道好大。咁呢邊還有一個露台添啦。終於嚟到別墅嘅露台頂啦。可以睇睇嘅露台空間亦都唔算細㗎。咁比你現在買嘅所有4.0產品嘅所謂6米挑高嘅露台都要大。係咧，有好多客戶就會有質疑啦。點解一套別墅咧，點解會裝到300幾萬出嚟啦？咁樣話，因為你嘅別墅咧同洋房唔一樣嘅。咁你洋房你唔會做全屋嘅防水啊，唔會全屋做晒嗰啲圍板啊、背景板啊，唔會啊嘛。但係你洋房嗰啲就用啲漆啊，我呢度冇嘅，係個樓梯先用漆，其他全部用用護牆板。咁我係同埋護牆板咧，別墅嘅護牆板咧同其他唔同。你洋房咧唔會受潮嘅，你別墅咧必須要做防水啊、防白米啊、做光油，所有打底板都要。同埋咧樓頂咧，你又要做隔熱，我做咗4層隔熱同埋防水，呢啲都要做嘅。同埋樓梯。樓梯咧全部用石頭做嘅，咁其實就係講泥水工啦。你做洋房嘅泥水工可能100零蚊一方都得啦，但係別墅嘅泥水工咧205蚊。點解？因為佢要磨邊，所有嘅樓梯啊、石頭啊，全部都要磨邊，要收口，要拼花，唔同嘅。所以做別墅嘅裝修，你同洋房係冇得比。因為裝修我係屬於門外漢啦，玲姐係屬於專家啦。因為所以其實點講咧，有好多人咧，其實好似我咁門外漢咧，佢就真係唔明，即係話300幾萬究竟係用喺邊度？因為其實咧可以睇到嘅，因為你真係裝修咗落嚟咧，有啲細節位，你可能未必會諗到，譬如話防水啦，同埋一啲鋼筋、直筋啦，係咪？或一啲好多呢啲細節。還有加建啦，加建嘅時候佢又倒咗好多鋼筋啦，人哋可能。因為佢諗住當時諗住自己長住㗎嘛，就冇諗過賣㗎嘛，所以佢考慮出發點就係即係比較穩陣啲嚟。其實你未裝修都要花6到80萬先開始裝修，你加建2-3萬，你打空晒佢再加建都2-3萬。都用咗2-3萬。係啊，加建咁然之後你仲有嗰啲中央空調先訂啊嘛，冇錯。10幾萬啦，依家呢度都50萬啦，仲有嗰啲先風系統啊、抽泵機啊。淨水系統啊，呢啲噼里啪啦搞埋都已經去到80萬，開始先計裝修。最後一個問題啦，阿玲姐住喺呢度一段時間啦，咁覺得呢個別墅感覺啊，即係住落嚟嘅嗰個感覺係點？安靜舒服。安靜舒服係啊，同埋咧佢越秀嘅服務還好嘅。越秀嘅物業服務係做得好好。係啊，做得比較好啊，因為佢個總嘅垃圾站好遠啊嘛，我放門口嗰啲桶咧，佢都會幫我清理啊，幫我食。出入方唔方便嘅呢邊？方便啊！出入方便嚇。係啊。其實呢個位置真係其實整個濱江區咧，目前而家係整個江門發展中嘅重中之重咯。其實好多有錢嘅人咧，其實都搬咗嚟濱江呢邊入住嘅。咁所以如果你係真係想考慮別墅咧，其實講真嗰個300幾萬嘅一套別墅，而且係裝修好晒嘅。咁當然啦，你自己一啲喜好啊，每人個人喜好都唔同啦。翻嚟再自己執整一下咧，咁就會好好用咯。但係你話真正，你話出去買300幾萬，其實真係買唔到啲咩叫做似樣嘅別墅嘅。係啊，呢一套已經係真係業主係用心幫你裝修。你想買個新裝修，又係新嘅即係樓齡係新嘅，又係新裝修嘅，又冇咩人住過，又要價錢靚嘅。老實講真係好難。我呢個算好㗎啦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因為其實呢度唔算舊，呢個小區其實係即係屬於似新㗎啦，好新。即係雖然佢係二手啊，但係佢係好新嘅，基本上都係就近呢3-5年嘅單位嚟嘅，所以大家可以真係考慮過嚟睇一睇。如果仲有考慮別墅嘅話，真係過嚟睇一睇呢間別墅係唔錯嘅單位。